2023年第16條，今次咧佢就有個咁樣嘅 reaction 啦。一睇咧呢個 reaction 應該要睇到啦，就係個 red dots 噶啦。咁亦都有講過嘅，點樣好容易睇到佢係 red dots 咧？其中一個我哋可以諗嘅就係究竟有冇 elements。無論係 using of elements 定係 formation of elements 嗰個都一定係 red dots 嘅。咁今次呢啲 Cl2 啊 Br2 elements 咯，係嘛？咁所以一定係㗎啦。好啦，佢就問翻你關於個 oxidizing agent 邊個係正確咁樣？喂，咁佢淨係問你我 lose electron 經 electron oxidize 嗰啲啫喎。喂，其實唔睇條題目，唔睇個 reaction 啊都知啦。OK，嗱咁我哋諗翻成樣嘢先 ，OA 就係做 reduction 啊嘛。做 reduction 當然就係講緊 gain electron 啦 ，re 得啊嘛，重新獲得啊嘛。咁另一樣嘢啦 ，oxidizing agent 氧化劑係氧化人哋啊嘛，氧化人哋令到自己還原啊嘛，所以佢係受到還原嘅，佢係is reduced，OK， 受到呢個還原嘅。咁所以咧一係 A 一係 B 㗎啦 ，is reduced。另一樣嘢 gain electron，that's why 咧 B 咯，好啦，搞掂收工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再問我啦，喂，如果上面邊一個先至係 oxidizing agent 啊？咁我哋可以分開嚟睇嘅。首先啦 ，Cl2 先啦 ，Cl2 咧佢要係收 electron 變翻做兩個 Cl 負。咁另外啦就係呢個嘅 Br 負啦 ，Br 負咧就應該要係變翻做 Br2，然後 lose 翻啲 electron 出嚟嘅。OK， 咁所以今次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個 Cl2 先至係嗰個嘅 OA 啦，就是這樣。OK，anyway，答案 B。